Sexy，上車，上車。喂，去胡龍江多離咁遠嚇。喂，一明，你覺得邊度唔舒服？講俾我哋聽至得㗎。咪問啦，阿天兵由上邊落到嚟要幾多銀錢？2個字。記住嚇。做咩啫今日？你唔好問啦，快啲快啲，唔該你嚇。死啦死啦，紅燈添，真係論盡。喂，綠燈綠燈，快啲開開開開開！快啲啦！哦，因為你掛住你本身。快啲！哎呀，急症啊急症啊！症啊！邊度？嗰邊啊，嗰邊。咩事啊？咩事啊？咩急症啊？生仔啊？請問你而家有冇醫生喺度？接生嘅醫生今日啱啱去晒醫院噃。咁幾時先翻得嚟啊？大概1個鐘頭左右啦。嗱，記住時間啦嚇，記住啊嚇。咁而家有冇產房啊？產房啱滿晒人噃。好彩啫，好彩啫。先生，請問你而家究竟邊個正係病人㗎？啊，我都唔知㗎噃。喂，一明啊，你究竟搞乜鬼㗎？啊，我哋幾個仲以為係你急症添，點知你係嚟咗婦科醫院，又問有冇產房，咁係咪你生仔啫？唉，咪嘈啦，咪嘈啦。天兵啊，由德順屋企嚟到呢處，總共要大約2個鐘頭左右啦。喂，阿先生，請問一聲你，究竟邊一個係產婦啊？監有住。哦，咁佢幾時至嚟啊？大約7、8個月後呢？嚇？咩話？7、8個月？冇錯啦。嗱，我老婆而家啱啱至有咗2個幾月，咁如果要生啦，咪要7、8個月後先嚟得啦。咁你入嚟嗰陣又話急症嘅？哦，冇嘢，我做下生仔演習啫嘛。經過呢一次之後啦，到佢真係要生嗰時，我會提早2個鐘頭出發啦嘛。唉，人，我真係俾你激死啊！我唔學你搞乜鬼嘢喎？演習揾咗咩演習？早先開聲講明啊嘛。德信啊，阿日明而家點啊？佢喺邊度啊？雪生，揾我咩事啊？日明。你冇急症咩？急鬼急馬咩？趕喉趕命，原來佢生仔演習喎。